好啦，再落去咧，要知道佢有冇糖尿病或者水腫啊，有冇皮膚痕癢、乾燥或龜裂。糖尿病最怕梗係嗰個人嗰個升糖好快定點樣啦，係咪？但係糖尿病嘅人咧，普遍就容易爛皮膚，容易有濕疹。咁如果嗰個人有灰甲咧，十之有九咧都容易有糖尿病。總之，佢嗰個皮膚問題咧，譬如水腫啊、長期用藥啊、皮膚太薄嘅時候咧，就要特別注意。呢個注意就係要問佢之前按摩有冇選過。其實佢可能知，或者佢可能唔知嘅，係啦。咁你有冇問下佢，或者你睇下佢有冇啲好明顯嘅損痕，好似好耐都未聞到咁樣。因為咧，佢糖尿病嘅損咧，就麻煩到一個點嘅，例如正常按摩咁樣越按越鬆㗎嘛。咁佢有機會咧，第一佢痛嘅感覺會比人多啲，即係比正常個位置會多啲。你按呢啲咁嘅手啊，呢啲咁嘅位啊咁樣，應該冇理由痛㗎嘛。但佢有能本事痛俾你睇。嗱，呢啲咁嘅大髀咁大嚿咁多肉嘅地方，正常咁樣按，一係就小朋友就好痕，但係佢都會話：睇下先，突然間話好痛，因為佢裏邊啲血液行得唔好啊，啲血管硬化咗，所以你一摸佢咧，佢嗰啲皮膚冇得到血液嘅濡養咧，就好容易損。所以你摸嗰個動作千祈唔好加速。即係如果遇有呢個情況，你見到佢隻腳有水腫咧，你千祈唔好去摸佢，明唔明啊？有冇人明個分別喺邊度？即係你按佢係可以，你捏佢係可以，即係唔好擦佢，你唔好擦，係啦。即係，如果你要捽嘅話，你一定好肯定要落夠油，同埋佢你睇佢嗰個表皮嗰個彈性，係。尤其是佢腫起嘅地方，即係凡係糖尿病，佢就容易有腳水腫。嗰啲腳水腫咧，就因為佢啲血液回流唔翻佢嘅身體，喺嗰度死咗啊，叫死水嚟嘅。凡係死水就容易臭，所以你摸佢就容易爛，所以佢啲腳好難，好容易有灰甲，就係咁樣嚟。咁你用隻呢啲咁，你見佢好乾燥、好腫定點樣，或者佢有糖尿病史嘅，你首先睇下佢有冇手腫同腳腫。如果佢好似做一對靴咁樣，你做起上嚟你就要加倍小心。調翻轉頭就做嗰啲位，都係要做，因為佢嗰個位先至係佢嘅病灶。我只係叫你唔好出啫，係啦，你摸又得，按又得。就住去做，係啊。其實手法上咧，佢呢啲位咧係應該做醫療。佢翻唔到去係因為佢心臟太弱，泵唔到啲水上嚟。但係你搖咧，你幫佢代替佢嘅心臟咧，即係你好似有第二個心臟嚟到，令到佢嗰個壓力輕啲，咁佢個水管都搖，咁就會搖翻上去。即係就唔好練，唔好成為啊！唔好捽，重點係唔好捽。得嘅，但係如果水腫嗰陣時，水腫有夾嘅，佢推上去咯。如果佢可以俾你推到上去嘅，你一定要落夠油咯。你唔好乾捽咯。係啊，你乾捽就好容易甩皮㗎。即係好似佢嗰種甩皮咧係點樣得咧？其實就等於你行路行得多，隻腳生繭，生水泡，跟住你捽爛個水泡。佢個原理係咁樣嚟。即係話你個真皮層同嗰個面嗰個皮層，佢兩個互相捽嘅時候產生熱，佢嘅身體嗰個血氣唔可以吸收到呢個熱嘅時候，就喺裏邊起水泡，個泡一爆咗，佢咪就會爛肉。但係呢個爛肉咧，對於糖尿病嘅人嚟講咧，係手尾好長嘅，佢隨時可能咧，即係我近我嘅老人家，我見過洗傷口隨時洗1-2個禮拜嘅要，係啊。佢都係自己沖涼咧，抹下就爛咗啦。咁你沖涼自己篤爛，
你唔會特登篤㗎嘛，係咪？咁佢糖尿病到一個點，佢就會有呢個情況。但係我哋正常人係唔會理解，我只係同你講，但係你要知有件咁嘅事啫。咁如果感染咗，好啦，真係捽爛咗啦，我哋用咩方式去處理？我哋好難見到咁嘅情況，但係當你遇到嘅時候，包你手提腳踭，係咪用酒精去洗傷口？定係用啲咩咧？去到咧醫院咧洗傷口咧，如果呢個情況都係同佢用鹽水洗嘅。生理鹽水。係啦，就係咁倒生理鹽水落去，跟住飲佢乾。咁我自己認為咧，就你當佢燒傷到，因為呢個情況咧喺我哋做按摩裏邊咧，你拔罐嘅時候佢起水泡係一樣嘅，或者你鐵打藥貼到起水泡都係咁樣處理。都係以燒傷嘅標準去做，係啦。即係如果你唔識處理嘅，你遇到佢起水泡爛咗，你就用燒傷，即係搽湯火膏、經脈咁樣去做，咁你話油立立又做唔到嘢定點樣喎？又唔方便，可能有啲位比較尷尬喎咁樣。咁你起碼都用碘酒，搽咗碘酒，跟住就等佢風乾，先至上藥膏上其他嘢。咁盡量就喺上藥膏之前咧，譬如你揾塊紗布，你貼住佢爛咗用嗰個位，咁你喺上面你就搽浸厚身嗰隻凡士林，令到嗰塊藥貼同佢嗰個爛口唔好有黏合。如果唔係咧，因為其實佢損咗之後咧，你一拉起塊布咧，佢有第二次損嘅，所以你搽嗰個傷口嘅時候你佢搽凡士林佢係會臭嘅，因為佢殺，即係點講？個碘酒殺咗個細菌，個細菌死咗喺凡士林裏邊，佢死得夠多，佢就會霉又會臭味。同香港腳嘅原理一樣，都係菌嚟㗎嘛。佢係殺咗啲菌，所以佢會臭。但係你只要換得快、換得密嘅話就 OK。咁當然啦，你自己都要戴好手套去做呢啲啦。咁你又要做完之後咧，呢個其實係牽涉咧，譬如你係做義工嘅，最好咧你做之前你打一支咧可以噴嘅酒精或者花露水。當你離開咗你去做嗰個單位，即係譬如你去老人院，你離開老人院嗰一刻，你去醫院離開醫院嗰一刻，咁你就揾酒精去噴下自己。全身上下都噴埋，咁呢個唔係話消唔消毒，呢個係對於病氣嗰個頻率咧，就可以減輕。頭先嚟嘅時候就話，如果你哋去老人院去得多，咁你做嗰個老人家有腳痛，你又會發覺你嘅腳有唔舒服幾日，或者做佢有腰痛嘅腰會唔舒服幾日，咁你第一就係用呢個酒精噴下。第二，洗病器咧，第一就係用洗潔精，亦只有洗潔精。即係你話邊個牌子咪最簡單嗰隻咯，咩虎頭牌嗰啲咁咪洗潔精。即係你去老人院，如果你或者喺醫院去得多咧，你見佢啲衫同埋床鋪嗰啲咧，你摸落去有一陣粉喺度，硬硬地又油落。厚厚地嘅感覺，咁嗰陣嘢就已經係上咗病氣啦。咁你企喺佢隔離咧，咁嗰啲粉就好容易揩到你。咁你要同佢隔斷一個，即係其實呢個世界每一樣嘢都係頻率嚟嘅。咁洗潔精就可以咧，將病氣嘅頻率咧就洗咗，洗啲啦，唔好話洗晒，多數都得。老師，病氣睇唔睇到㗎？會有啲人唔知咩病氣啊？有兩個比較。唔知乜嘢係病氣，咁咪好咯，即係證明佢身體健康。冇見過。係啊，冇佢，因為我哋
哋人本身有一個叫胃氣嘅嘢嘅，防胃嘅胃。即係我哋小朋友咧，大約去到5、6年班咧，其實係最明顯嘅。即係無論外邊係幾多度，3度又好，5度又好，咁就算你唔着衫，你都唔會覺得凍。就係你身體裏邊咧有一道氣咧，就將啲寒氣逼開咗。咁隨住年紀開始大咧，你就會發覺食飽飯先會有嘅暖粒粒嘅感覺。即係可能5度啊、8度啊咁樣咧，磨下咁樣你就會覺得好多煙咁樣傳嚟傳嚟咁樣咧。但係你去到老人家，你基本上就好難有呢種咁嘅氣。咁病氣，我覺得係一種頻率咯，即係譬如一根鐵釘，如果根鐵釘佢係正常嘅情況之下咧，佢就唔會同第二根鐵釘相黏埋嘅，即係俾個鐵釘啦。咁如果2根普通嘅鐵釘黐埋嘅時候係唔會有反應嘅。但係如果呢支鐵釘咧上咗刺，咁佢一黐就會黐咗隔離嗰個，咁隔離嗰個咧又會再黐隔離嗰個，咁黐得越遠嗰個刺就越少啦。咁你洗病氣咧就好似咧，我哋將呢個刺咧燒咗佢，咁佢就唔會亂咁吸嘢翻嚟，而吸嘢咧你唔會一身都係咧，咁你就會好啲。如果佢唔知咩叫病氣嘅話，就可以頭先我講咯，摸出嚟咯。因為未到上到我就冇嘅感覺，但係你憑感覺去摸咧，你係會摸得到嘅。或者簡單啲嚟講係頭先我講咯，人同人之間係一個頻率嘅共振嘅。咁如果我依個人佢嗰個腳有事嘅，咁我同佢接觸咗有呢個叫做交接啦，或者交感啦，咁我會感覺到佢腳會唔舒服嘅。咁唔係因為我隻腳真係唔舒服，只不過我靈魂同佢做一個對照嘅時候，個共振出嚟。咁呢個就係一般人講嘅病氣咯。咁如果佢完全冇呢個反應嘅話咧，即係話佢個能量好強，係啦，咁佢可以完全感覺唔到。一係咧就係或者佢嗰個修練啊或者其他嘢，令到佢個人比較結實啲，或者佢處理到個病氣咁樣。咁呢啲可以再講，好，再講下。好啦，長者與長期患者，咁皮膚變脆咧，呢個容唔容易睇得到啊？你見到佢腫就係，即係如果佢有水腫或者係手腫嗰啲咧，嗰啲皮膚就會薄啲。或者皮下脂肪減少咧，就係嗰個開始有啲骨嘅分離，即係你吊一隻手得翻條骨，嗰啲肉咧就劈下劈下咁樣，即係好似拍翼咁樣，嗰啲肉可以拍得喐嘅。咁肌肉萎縮咧，就已經係再喺後邊啲嘅，關節僵硬嗰啲就已經係再喺後邊啲。如果佢去到肌肉萎縮呢個地步咧，咁佢開始可能行得唔耐或者企得唔耐咁樣咯。即係可能我見好多就係個老人家可以上到車嘅，可以坐到車落到車嘅，但一落車就要坐輪椅啦。或者上電梯落電梯都得嘅，但一上落到電梯就要坐輪椅啦。如果屋企有啲咁嘅人咧，你話殘忍啲又咩都好嘅，除非去睇醫生，如果唔係就最好唔好俾佢坐輪椅。即你有少少逼佢啦，我意思係盡量逼佢去行。你可以觀察佢，你睇下佢去廁所或者平時生活習慣嗰樣嘢，佢坐輪椅為主。因為我講人類作為一個動物咧，手腳教各樣嘢咧，其實歪晒都行到㗎。即係我哋依家醫學昌明，你就見得少。咁以前咧，好多人咧，我去農村地方見到個腳趾公咪去咗後邊嘅，佢都係咁樣生活嘅，佢都係行得到嘅。即係其實個教完全歪晒，唔代表佢冇活動能力㗎，係啊。即係好似打仗嗰啲人咧，冇咗隻腳掌，咁你就係咁行，佢都係行到反面嚟㗎。咁老人家咧，佢最主要就係條氣上唔到，所以佢就要盡量想坐，但係
你一坐開咗嘅話咧，咁好快就佢會萎縮得更快。萎縮可以係2個月之內發生嘅事啊！我見過好多2-3個月咧，就要縮到直頭要坐醫院去醫院㗎啦。所以盡可能，如果佢有活動能力咧，我哋就推動佢嗰少少活動能力，即係令到佢有少少譬如佢可以自己煮個早餐俾自己食嘅，就盡量俾佢去做呢樣嘢，就唔好俾佢成日都坐。咁如果佢有一啲好硬啊，或者係一啲好差嘅情況嘅，咁手法調節裏邊咧就係、我哋做得時間再慢啲，嗰個時間或者可能就短啲。但係你哋做去義工嘅按摩，你哋唔會話做半個鐘頭以上㗎嘛，通常每一個都係做15分鐘左右嘛。其實15分鐘到半個鐘係一個合理嘅時間。咁好長咧，我就想講翻蔡瀾咧。蔡瀾係揾唔知2個定4個人一種，咁佢就每日都按嘅，每次按2個鐘。喺呢個情況，佢就會咧過勞或者叫過度按摩。喺腳底按摩裏邊咧，如果你日日都去嘅話咧，你就會發覺你唔去腳你就唔行得。佢嗰個叫調翻轉，即係你運動過度。你嘅身體未復原到，你又去搞佢；佢未復原到，你又去搞佢，係啦。所以時間間歇有個復原係一個三角形嚟嘅，即係譬如你按完1日，你可能俾佢唞1日、唞2日，跟住佢自己又去活動下。即係譬如我嘅手唔舒服，咁有人同我整完，咁整完唞下之後咧，咁我就練下睇下喐下佢。又再俾人，咁呢個3個人咁係咁樣拍。呢一度有冇人想嘅嘢？因為呢個可以講好簡單，好簡單，你可以諗好複雜，你都好複雜。如果你冇遇到咁嘅問題，就可以調，再等一等。好啦，評估佢嘅血氣，我哋點樣評估咧？睇肌肉。首先就睇下佢有冇孖塊肉，啲肉有冇跌出嚟，有冇骨肉分離。咁睇下佢嘅骨頭，佢個人整體有冇平衡，佢筋膜嘅彈性，即係佢活動能力，佢個反應可唔可以好快喐嘅？佢都係寫下㗎。睇指甲同頭髮，頭先講咗少少，佢如果指甲向上飛，或者係向下翹，咁都係一個身體唔好嘅徵象嚟。我哋其實有甲疹嘅，有機會有冇可以大家就去留意下啦。因為甲疹係完全唔需要佢講任何嘢，但係你大致去知道佢最近身體嘅情況係點嘅。會唔會營養不良啊？早排有冇啲咩大病啊？個肺會唔會唔好啊？肝會唔會唔好啊？譬如肝有事嘅咪黑，肺有事就係白點。曾經有大病嘅佢就橫行咁如果係血氣唔好，就向上飛；如果係肺門有問題，佢就向下啦。指甲佢精神有問題嘅，咁譬如精神嗰個壓力過度嘅，佢就冇嗰個白色嘅血牙啦。佢如果佢10隻手都冇白色血牙，證明佢應該係唔瞓得嘅人，即係有失眠嘅問題。咁呢啲長期都瞓唔到嘅人，佢就冇復原力咧，佢嘅身體就容易會受傷嘅。咁呢啲人就要小心。咁另外頭髮點睇咧？咁如果係頭髮，就睇下佢有冇開叉，有冇爆拆啦，或者係頭有冇頭油啦，有冇頭臭啦咁樣。咁如果佢個頭髮都係枯黃開叉嘅，咁你就估計到嗰個血氣都唔係好得去邊。諗嘢都係有少少離離地咁咯。咁第一就係睇畸形啦，係咪特別瘦？咁如果特別瘦嘅，可能個肌肉萎縮筋膜萎縮咁樣。咁第二就睇頭先講骨肉分離有冇腫脹，撳咗落去有冇回彈。即係如果你撳咗落去2秒鐘、1秒鐘，佢都彈唔上嚟嘅。咁嗰個地方你一捽落去，佢多數就爛咗㗎啦。
咁你一定要落夠油啊，其他嘢啊，你輕輕同佢慢慢做下先。咁你頭先講指甲上下咯，有冇灰甲啊？灰甲多數佢血氣唔好嘅就會容易有。我哋身體本身有個防衛力㗎嘛，有個免疫力㗎嘛。咁如果你有灰甲嘅話，好多時你個免疫力係有問題。頭先講特別肝會特別容易開叉啊、黃啊、焦躁嘅攣啊嗰啲咁樣。咁你按摩嘅目的就係最主要就係為解疼痛同唔適不適啦咁樣。咁你針對關節痛啊、肌肉僵硬啊、神經痛啊咁樣。如果你摸佢嘅關節嘅時候咧，真係摸下先，因為通常痛嗰啲位多數喺關節位，即係你問點解會膝頭哥痛，佢一定答你唔到，因為佢都唔知。其實我哋好多病友咧係西醫同你講，係講咗都有用咧。無論你係糖尿病，無論你係高血壓，無論你係脂肪肝、甲亢，咁你睇完醫生攞完藥之後，嗰件事係咪就完咗事咧？唔係喎，你只係多咗個問號。咁幾時好啊？醫生話睇數字咯咁講。咁睇數字係咪即係代表一定好咧？唔知啊，但係即係我哋人最緊要咧就有個答案，有個答案就好安心㗎啦。咁你講你睇完醫生嗰嚿錢就好值得你咁咯。所以我哋見到呢啲問題嘅時候，第一件事就係、如果你摸落去佢嗰個關節痛，你就摸下第二度先，翻轉頭再摸下。呢個係純粹經驗之下，係啊，摸下佢就唔痛咗，就係咁簡單㗎。即係你摸下佢，佢驚一驚啲血氣咧未嚟得反應，俾你去摸，到你第二次再摸下佢，佢冇第一次咁痛，到第三次你又摸下佢，冇第二次咁痛。所以按摩咧就係、引氣行血，咁如果你引到氣咧，啲血就會去，啲血去到咧，佢就會通。咁我哋喺即係中國文化裏邊咧，就有一句説話咧，叫做通則不通，痛則不通。所以引氣行血呢個咧就係一個常識啦，或者係學問啦。咁按摩可以促進呢個血液同淋巴，咁呢個就係做搖經啦。你搖下佢啲手，搖下啲腳咧，咁你搖下咧，佢淋巴行得到咧，佢個身體咧就會好啲。好啦，呢個淋巴循環咧，咁如果喺一座大廈裏邊，佢歸類係邊個功能？水合唔係。其實淋巴呢個功能咧，我自己講唯一嘅解釋係咩咧？即係譬如我水就係你棟大廈嘅血啦，咁電咧就係你棟大廈嘅氣啦，淋巴咧就係嗰個清潔阿姐。你叫阿姐去做啲乜嘢咧？或者係唔主動做，你出糧俾佢咪做。你俾得太多佢咪抌晒啲嘢唔做咯。咁如果清潔阿姐唔做嘢，嗰個地方會發生咩事啊？唔係，係個垃圾籮就會由一籮垃圾變幾籮垃圾咯。你過年嗰陣時就見過咩叫淋巴迷失㗎啦？係咪嗰個原理啊？就係嗰個原理啊。咁你攆住阿姐叫佢快啲執嘢咧，阿姐話你攆住我，即係你唔做就打死我咁樣，我打死都唔做咯。所以咧，你又唔可以夾硬嚟嘅，嗰阿姐係要氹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幫你一齊做啦，咁樣，咁你搖下佢又執啲嘅話咧，咁嗰個地方咧就會先通。
所以淋巴嘅問題咧，你有冇聽過個器官叫淋巴？喺西醫分類裏面佢分唔到類，心肝脾肺腎胰大腸小腸都可以分類為一個器官，皮膚都可以分類為一個器官，淋巴分唔到類為一個器官，就係因為淋巴冇泵，佢淋巴冇一個好似心臟咁嘅嘢，咁冇肝臟佢有個地方做出入噶嘛，腎臟有個地方做出入噶嘛，淋巴冇。淋巴係靠你活動尤其是腳嘅活動去令到佢喐嘅。所以點解我哋無論幾多歲都好咧，可以行你就盡量行以半個鐘為起跳，起碼1個鐘咧，就係因為你要幫手咧，呢個垃圾話姐做係幫手執垃圾，你唔喐佢唔喐㗎。咁你喐得多咧？以氣帶血，你帶到血行咧，咁佢就會有柔軟度，咁佢嗰個僵硬咧就可以減緩到，維持活動能力嗰個就會增加啲。所以有錢人咧，佢做運動咧就人哋同佢做運動，咁你喐下隻手，喐下隻腳，咁咪做呢啲運動咯，頭咁樣。咁其實呢個係咪應該自己做咧？應該係自己做噶嘛，唔係。咁當然啦，兩樣都做得好啦，又游下水，又俾人按摩下。咁我覺得人生咧到老最好就做呢兩樣嘢啦。一個禮拜俾人按1次，跟住又去游1次水，咁呢個係最理想。游少少都冇所謂，我覺得年紀大咗咧，游15分鐘都係好嘅。如果真係完全唔識游水嘅，喺水度行下都好。咁你按摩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放鬆個身心改善情緒同睡眠啦。呢個咧，無論老人家又好，自己又好，小朋友又好，如果你去做按摩咧，你最好就識咗部手機。第一，你要減輕壓力同焦慮。咁你啲壓力同焦慮喺邊度嚟？喺你嘅手機嚟。幾時有人揾你？幾時有 WhatsApp？幾時要睇？幾時要老細揾阿媽要揾阿仔要揾咁你有按摩嘅時候咧，睇手機嘅話咧，咁其實你係冇做過放鬆呢樣嘢，你係放鬆唔到。同埋手機有藍光啦，個藍光睇得耐咧，其實就會容易緊張啲嘅。咁你一段長時間你熄咗個手機咧，咁你唔同藍光有接觸咧，同燈光有接觸咧，咁你個人先至可以平靜得到。頭先講啦，你膝頭哥痛，我只係個例子啫。有啲人可能膊頭痛定咩，都係反覆去摸下。第一次摸嘅時候佢覺得痛，咁你又打下第二個，咁你第二次又走去摸下，睇下佢嗰種痛有冇大減到。咁慢慢佢會大減到咧，咁佢嘅神經咧就會正常翻。神經正常翻咧，佢原本僵硬咗個位咧，佢就有少少活動空間。咁嗰少少活動空間嘅時候咧，點樣去變大啲、變順啲咁樣？好啦，喺按摩裏面其中一個手法咧就摸就可以好簡單咁摸。咁摸咧就係引氣行血，你帶用你嘅氣去帶佢嘅氣去，就係咁解。好啦，咁你哋做呢個義工比較多啲啊。咁你做義工，你會唔會帶飯到㗎？會唔會佢哋有冇提供㗎？如果冇嘅話咧，你最好就帶，起碼都帶條竹棍做安嗰啲毛巾。咁頭先講咧，即係病起呢樣嘢咧，呢塊布係幫到手。有塊布咧，嗰個病氣係隔緊啲嘅，即係。係咪薄薄地嗰啲毛巾係得㗎？係啦。口薄唔緊要嘅，你就手就得㗎。攞嚟抹碗啊嗰啲咧，嗰啲吸水毛巾都得嘅。咁呢塊布咧冚落去嗰個人度咧，嗰個人有陣嘢冚住佢咧，會覺得好似安全感多啲嘅。咁頭先講啦，竹君做安嗰啲洗面布啊，
咁按摩油咧，如果你冇嘅，你都係自己帶定啦。咁你用咩按摩油最好咧？咁如果你係同屋企人按嘅，咁就推薦用椰子油。椰子油係第一號，又食得。咁如果你去做呢個義工嘅，咁你咪帶一啱凡士林咯。厚身嗰隻都得。咁嗰個咧就比較容易啲處理咯，又唔怕倒瀉。你去直接買按摩膏都得嘅，但係薄身嘅按摩膏啊、薄身嘅凡士林嗰啲咧，可能摸兩下佢就乾啦。好啦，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一個湯巾或者係茶杯過嚟嘅咯。啱啊！即係其實咧，嗰個原理同刮痧差唔多，但係佢個動作就輕好多。大部分咧嗰啲年紀大咗嗰啲咧，個血氣唔通啊。咁個血氣唔通到一個地步咧，或者某個地方會痛多少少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個茶杯同佢轉下圈啊咁樣咯，掃下佢啊，即係用個茶杯嚟掃下背脊啊咁樣。尤其是咧，佢個心肺功能唔好啲咧，咁你就攞個茶杯去掃佢背脊，攞個碗啊、個茶杯啊咁樣上下咁樣掃。咁呢個動作係有咩特別啊？就係幫佢哋嗰個經絡拉翻啲氣水。即係12經絡大家都聽㗎，未聽過咧？睇金融睇得多都知任督二脈啦，係咪？咁任脈同督脈就係我哋心口呢條直線，由鼻到肚臍呢條直線叫任脈。咁佢背脊咧嗰個中間條坑去到 pat pat，後尾枕去到 pat pat 呢個咧就叫督脈。咁呢條路線，尤其是後邊呢條路線咧，就關乎你即係心肝脾肺腎身體各種器官嘅開關喺裏邊嘅。咁無論佢邊一樣嘢渣，即係佢胃有事，佢個胃嗰一格咧必然有嘢唔舒服嘅。如果佢腸有事，佢腸嗰一格咧必然有嘢唔舒服嘅。咁你去揾個茶杯掃下佢咧，你又睇下佢嗰個問題可唔可以自我解決？咁如果你掃下解決到咧，佢跳得過，咁嗰個問題會舒服啲。所以嗰個茶杯掃背脊咧，其實就某個程度上咧，就幫佢調和個五臟六腑，又係大氣引血，但係佢嗰個原理係咁解。咁當然啦。呢個係頭先講嗰啲叫大站啦，咁有啲小站就可以用呢啲方法去做下。所以呢個小匙羹啊、小杯啊啲咁樣，咁你有需要嘅時候，方向係由上向下，個方向掃下嗰度。主要係上下啦。如果佢嗰個問題，即係其實左右同上下有分嘅，打圈都有分嘅。但係一般嚟講，上下就準冇錯，因為你而家做嗰班咧。基本上都係老弱殘兵嚟嘅，係啦，都幾難可以做到亢奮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呢個醫夾係乜嘢咧？咁即係我呢個本人咧，亦都有教耳穴嘅。咁我就發覺咧，喺耳穴範疇裏邊咧，嗰個譬如喺耳仔度，有冇人聽過咩嗰啲黃不流行子啊、貼耳珠啊、貼臍珠啊咁樣嘅？咁我覺得咧，即係寫呢篇文章嘅人咧，咁佢哋應該係喺民國之前嘅事嚟嘅。咁民國嘅之前咧，其實中國咧想做粒釘都做唔出嚟嘅，即係你而家打牆打木嗰啲鐵釘都做唔到出嚟。佢哋就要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做，咁我就發覺其實你去刺激嘅耳仔咧，喺鬼佬裏邊咧，佢好多方法去刺激嘅，都一樣咁有效。譬如呢個晾衫夾咧，佢
佢其中一個用法就係感冒嘅時候，你覺得好唔舒服流鼻水又冇藥食嘅時候，你就揾個衫巾夾住耳仔就可以止鼻水，就係咁簡單。是但一個位，求其夾落去，係啦，唔使理內容。總之你嗰個痛你可以接受到嘅，咁你就夾去10分鐘15分鐘度，咁如果喺老人家度咧，即係呢個我就係咁講啦，係自己屋企或者你自己做嘅，咁你就可以用個晾衫夾夾下佢。咁耳仔喺我哋中國裏邊嘅學術，佢係代表神。咁你揾衣夾夾住嘅耳仔，咁係咪即係提升你嘅神嘅？我哋唔好話我哋啦，我讀書係特別差嘅。我由小學1年班到小學6年班，我都係攞好大隻蛋嘅。咁通常咧，你測驗攞蛋咧，總係話你冇異性啊、冇記性啊咁樣咧，就會俾人扭耳仔嘅。咁呢個咧就由頭到大都有啲咁嘅情況嘅。咁我哋呢個扭耳仔其實好古老之前已經流傳落嚟。其實原來扭耳仔咪就係等佢聰明啲、神氣足啲、長命啲。所以得閒冇嘢夾下耳仔咧，都係一個養生嘅方法。如果你係喺屋企度做，咁即係做屋企嘅老人家或者屋企嘅親友，咁你同佢做推油嘅時候，你就喺隻手掌度放塊發熱貼，即係嗰啲暖包咧，暖手嗰啲暖包，係啊。咁你記得喎，你個手套。跟住就擺塊紙巾，跟住先擺塊發熱貼喎，跟住先至貼手套喎。明？即係個發熱貼唔係直接黐喺手度嘅，個發熱貼係黐喺個紙巾度擺喺手度，跟住就戴手套，就唔好一陣間，阿張師傅教你揾發熱貼擺喺手度好有幫助喎，咁樣。好啦，總之記得手。紙巾、發熱貼、戴手套，呢個操作又唔好調翻轉。咁個發熱貼咧，就有兩樣嘢嘅。第一，如果你幫人做按摩嘅時候咧，你嘅手熱咧係有個專有名詞嘅，就係你係一隻毒手，即係話咧，佢即係或者咁講啦。係專有冇名。如果係你嘅手有熱力去摸一個痛症嘅地方，咁嗰個地方咧就會容易啲解。我哋係咪有人上嚟？睇下葉生係陽光社嘅主持，講兩句啦。葉生啊，你哋都見過葉生啊？咁多位多謝晒你哋啊！亦都多謝張生將自己最叻嗰樣嘢教你哋。咁教咗你哋咧，真係要幫到老人家先有用㗎，係嘛？我哋做嗰時30幾年啦，幫老人家買飯啊、中醫啊、義診啊、嗰個殮葬啊、老人院，我哋一條龍服務嘅。咁所以你哋希望你哋繼續做義工，繼續去幫，好嘛？多謝各位嚇！唔好阻大家，多謝張生先嚇，將佢嘅基金交俾你哋好緊要嘅。多謝葉生支持我哋嘅活動啊！支持頭先講啦，老人家咧好多時都會手凍腳凍嘅，甚至會覺得個頸凍，因為血氣踩上嚟嘅話咧，佢初就更易出汗，後易就凍嘅。無論邊個地方咧，你見佢出汗出得多咧，佢之後嗰個地方就會凍。咁我去過好多做老人家嘅地方咧，佢叫我幫佢擒3張被，
咁三張被都係咁，即係佢嘅血嗰個地方。通常邊個地方出汗咧，就嗰個地方就佢冧咗就變凍。出汗係一個警號。我哋身體好多嘢同我哋溝通咧，咁你好多時你都唔理佢，亦都唔知，直到佢唔喐。咁或者係同你講，你邊個地方好多汗嘅，咁你就要早啲去處理下。譬如你遇到壓力，個頭好多汗嘅，咁你去睇中醫睇個頭。譬如你遇到壓力，你架底好容易出汗嘅，咁你咪去睇架底。咁如果你遇到壓力心口好容易出汗嘅，咁你咪睇下心口。但係咁多種出汗咧，記得如果你個手踭有汗滴到出嚟，呢個手踭尖，咁你就更加要早啲去睇，因為呢個位係同心臟有關。呢個位如果有汗滴到出嚟，未凍嘅未咯。嗰種出汗係咪即係唔關你做運動或者汗好熱，係突然間出汗定係？佢想出就出啦，你做運動都會嘅，但係你做運動你好少都會手踭出汗㗎嘛。係咪冬天都會出汗佢？佢渣嘅時候就會，佢比其他容易啲，即係總之又怕凍又怕熱兩樣都怕。咁佢容易又通常係緊張汗嘅多啲。咁你話去沙灘擔泥嘅咁樣，即係你地盤擔泥擔到全身都出汗嘅，咁嗰啲梗唔計啦。但係你好明顯係局部出汗嘅，咁嗰啲就係個身體話俾你聽嗰個位置有問題。所以我即係咁講咯，中醫佢可以醫到嘅嘢咧，即係睇緣分咯。因為現代嘅中醫同古代嘅中醫係兩件事。完全係兩碼子嘅事，只係依家係着力去做。如果西醫做到嘅，或者係西醫，或者你睇下自己嘅身體有啲咩問題，你鍛鍊翻佢，你練翻佢嗰個器官上嚟，係啊，都得嘅。器官都可以逐個練嘅。即係譬如膽結石，咁有啲人咧就有一個油拔法咧，去練翻個膽嘅，係啊，所以。總之方法總比困難多，睇你點樣去揾同埋點樣去揾。咁頭先講個發熱點咧，最主要就係老人家基本上邊度都用嘅，即係尤其是上得80歲嘅老人家，手腳凍就起碼嘅。所以你做呢個手套咧，戴住佢，你隻手發熱咁摸佢嘅話，咁樣嚟到同佢推油嗰樣嘢，佢一定好中意。即係由身體到身。首先自己隻手要幫佢做，咁佢首先你隻有對自己有咩好處咧？你戴個發熱貼咁樣隔住嘅話，你起碼病氣都少啲。因為隔住兩層，頭先話隔塊布都已經少啲啦，係咪？你仲要隔個發熱貼。咁你攞住兩個發熱貼，攞佢隻手又好，攞隻腳又好，喺度摸下摸下，其實你自己摸自己都舒服啦。你今晚咪試下自己摸自己咯。得閒冇嘢咪摸下個手，摸下佢，咁你自己感受到你自己嗰個反應啊，佢俾你嘅感覺啊咁樣，你自己有一個底，你就知道同啲老人家做嘅時候，個感應係點樣。發熱貼嗰啲人都有啦，係嘛？大定細嘅啫，但係記得喎，發熱貼呢樣嘢咧，千祈唔好咧好似好大張咧，就剪細啲喎。一剪咧，佢裏邊啲鐵砂會流晒出嚟。即係如果你係咩嘅，你擺手嗰啲咧，你12蚊店買啲特別細張嗰啲咧，嗰啲暖手膠嗰啲就啱㗎啦。咁你就唔好好大張就走去剪，唔剪得。好啦，2蚊。咁你做嘅時候咧，就以輕柔為主啦。咁你輕力到中力啦，唔好夾硬去撩啲筋嚟。即係有啲人覺得佢啲問題會唔會係啲筋塞咗啊，或者邊個地方有問題？你千祈唔好咁諗，係啊，尤其是唔專業嘅更加唔好咁諗。你只係覺得好似摸貓咁樣咧，摸貓貓摸狗狗咁樣去摸佢，其實呢個係佢最需要嘅嘢。咁你輕輕拍，咁其實已經好夠，就唔好咧揾嘢喐下篤下咁樣。咁佢嗰個節奏緩慢，
同埋咧佢嗰個力度比較淺啲咧，佢做落去亦都會有個講法就係你嘅手越快咧，佢嘅心就跳得越快；你隻手慢啲咧，佢嘅心臟就跳得慢啲。所以你個動作咧就1、2、3、4、2、3、4咁樣做。咁我1、2、3、4、5、1、2、3、4、5、1、2、3、4、5。我可能係比較實在係一個心急嘅人，你叫我慢都唔得嘅。或者你轉個圈咧，譬如轉呢啲圈咧，咁我跟老師學嘅時候咧，呢個圈係1分鐘轉1個圈嘅。咁你睇教我做俾你睇都做唔到1分鐘轉1個圈啦。1分鐘轉1個圈即係一個。唔使啊，係啊。咁你常用嘅手法就係輕撫法、輕柔咁游力啊、指壓啊咁樣，活動下啲關節啊。咁重點做下手腳背啊、頸啊咁樣，小腿。好啊。喺你哋做呢個按摩嘅情況之下，有冇遇到啲咩問題可以問？即係其實你哋按基本上啲即係你啲對象都好滿意你哋嘅，咁咪好咯。即係譬如我覺得第一件事就係保護咗自己先啦。你幫人做義工嘅話，咁第二就係希望大家都舒服啲啦。咁第三就係其實喺按摩嘅同時，我建議如果你係同啲長者老人家傾多啲偈，同埋盡量引佢講多啲。你食得飯未啊？今日有冇睇到啲乜嘢啊？你啲孫女嚟探你啊？即係你盡量用一個疑問句近多啲。其實身體好多病痛係屈出嚟嘅，只要佢講多啲嘢嘅話咧，其實佢病痛係會少啲。例如肩頸痛，多數就係佢有嘢想表達，但係佢啲親人唔聽佢講，即係佢嘅需要同名校嘅，但係佢真係話官校就得啦。佢或者可能佢需要去外國留學嘅，咁但係佢又喺香港好啦咁就，但係類似呢啲，總之有家叫嘅嘢，佢就會容易有肩頸。手痛嘅嘢咧，就係佢要做嘅嘢係做唔到，佢就會容易有手痛。腳痛嘅嘢咧，就係佢想離開佢呢個圈，即係譬如佢成日都想離開老人院翻屋企住，咁佢就會容易有腳痛。佢都唔想喺呢度生活，或者唔想喺呢度工作。背痛就係有壓力，所以做寫字樓嘅多數有背痛。你喺老人院咧，佢少啲背痛嘅，因為佢冇咁多壓力。唔會老細掟啲嘢俾佢。膊頭痛你估係乜嘢？去到老人院少啲人膊頭痛，即係背痛同膊頭痛少啲，手腳痛好多。膊頭痛就係你肩負嘅壓力，你嘅責任，你嘅人有責任就會有膊頭痛。咁點解50天咧？就係當你50歲時，你又就嚟退休，你個仔又未讀完書，你阿爸阿媽又未養，你間屋未供完，咁你係會膊頭痛。我哋到幾點啊？我哋去到5點半，5點鐘到就時間嗰時。好啊，你再係仲有，OK。好啦，咁長期病同長者由於運動少用力咧，佢肌肉都會有唔同嘅拉緊嘅，會出現咧摸下都痛、搖下都痛，呢個係一般人難以理解嘅嘢。總之理解唔到唔緊要啊，你知道有咁嘅嘢得㗎啦。咁處理嘅方法咧，就係嗰個人通常好耐冇按摩過，你一摸佢就話，就算腰痛都係咁㗎。咁你慢慢掂住佢，你可以用，你可以唔用。
掂住佢痛嗰個位，你話等我摸佢一陣，佢就唔痛㗎啦。咁佢就真係好神奇㗎，佢掂下掂下佢就冇咁痛啦。咁佢慢慢適應咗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做正常嘅手法。咁呢個常見嘅，尤其是年紀去到咧60-70歲開始咧，佢就唔知點解嗰度就開始冧，嗰度就開始冧咧，佢就有呢個情況。所以老人家咧，佢話你掂到佢好痛啊，定點樣嘅話，你就要同佢了解下，究竟係佢唔喐得啦，定係睇下佢嗰個位置有問題啦，定係佢個肌肉有問題啦，定係個關節有問題。但係個處理方法都係大同小異，一定係嗰個地方，即係好似大廈咁，嗰個地區嗰層樓嘅電閘跳咗，咁你就摸住佢，引翻啲氣上嚟，咁你氣到電到水到過入嗰度啦，咁啊行翻電佢就可以喐得翻。咁你之後再壞就之後再算啦，你之後壞嘅時候你咪用手法慢慢整翻正佢咯。一定係啲經絡有歪咗，或者係佢嗰個跟腱可能會有啲問題，咁咪處理翻佢咯。又或者嗰個地方佢嗰個相應嘅內臟，例如譬如佢大髀呢個前膝頭哥呢個位痛嘅話咧，多數係胃有問題，因為胃同呢個大髀係相連嘅，胃嘅問題會延伸喺大髀度反射。咁你嗰個胃處理好嘅話咧，咁呢個位嗰就即係呢個係中醫同西醫有一個概念性嘅唔同。我哋中國嘅文化咧就係大太極、小太極，每一個問題咧就會衍生另一個問題。例如腳底按摩咁咧，咁佢嗰個胃有事嘅話，佢胃經有問題之餘咧，佢個胃嗰個相應嘅對應穴位都會有問題，所以有個咁嘅情況。咁頭先講啦，個時間就要短啲啦，唔好咁長啦。咩叫傷筋脈咧？就係你行到唔行得，或者佢好痛，你一喐佢就痛，咁就已經傷咗啦。咁會甩筋咧，就點咧？就係話你按得太多嘅話咧，嗰條筋按得太長咧，佢就好容易甩㗎。佢就會喺嗰度圓嗰個位度，肌肉係會甩臼，即係點講？我哋嘅臼係會叫甩臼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個肌肉同肌肉咧，佢嗰個運動唔到咧，就會甩臼。咁個頻率適中咧，就係唔可以日日按啦。頭先講咗啦。咁如果你日日按隻腳嘅話，你每日都按咧，包冇佢有一日就會唔行得嘅。咁老人家咧就多數唔趴得嘅。所以你哋同佢做咧，如果喺屋企度做咧，呢個趴嘅動作就做打側啦。因為心肺唔好啊，多數趴唔到，咁你就打側咯。咁如果正常人嚟講咧，你趴都有1個鐘咧，其實都好攰㗎啦。咁你都要反翻佢上嚟，俾佢做下其他姿勢啊咁樣。老師，打即係有冇側左定側右？左右都要做。兩邊都要側下。係啦，兩邊都要側下。因為你做背嘅嘢，其實如果你打側做，即係你做完右背，咁你要反翻轉要做左背，你就要打側兩邊。如果30分鐘就係一邊側完30分鐘再反另外一邊30分鐘。咁呢個絕對可以啦，係合理時間啊嘛。我就係話唔好做幾個鐘，如果趴嘅話咧，就唔好1個鐘。係咯。咁考慮環境就係究竟你企喺佢邊個位啦？會唔會安靜啊？你個地方安唔安全啊？地下有冇水啊？會唔會凍親？會唔會吹到頭啊？或者太過熱啊？咁呢啲都要留意嘅。咁你喺輪椅度做定喺床度做？咁你企嘅方位啊，企嘅位置啊，嗰張輪椅有冇鎖好啊？咁樣呢啲都要留意咯。如果企喺床鋪嘅話，咁你個床鋪可唔可以借力啊？佢個床鋪穩唔穩陣啊？頭尾係點樣啊？會唔會撞？咁如果你遇到呢個頭先講咗嗰個水腫嘅問題啦，跟住就係濕疹嘅問題，即係小朋友就容易見到濕疹嘅，老人家就少啲嘅，好少老人家容易有濕疹呢樣嘢，但係佢有爛肉因為個病
氣重嘅話，佢就會爛。咁頭先講咗第一好就係椰子油啦。咁啊，有啲地方會唔會冇椰子油賣啊？咁其實咩油都得嘅。即係我用愛爾油嘅。即係我同我媽做咧，我用愛爾油嘅。咩油聽唔到？韓油，即係嗰啲藥酒啊，即係喺澳門嘅貨嚟，澳門藥酒多啲嘅。藥酒啊。即係你。應該係油狀嘅，冇乜味嘅。嗱，即係如果佢咧用藥油同椰子油有咩分別咧？咁啊講少少啦。平時好多時去按摩都會有啲咩黃動抑活絡油嘅，係咪？係好啦，味。咁係咪所有人都用得？唔係。嗱，年紀越大咧，呢隻什麼黃動抑活絡油就最好冇用，因為佢係涼血嘅，佢搽完之後成身凍嘅喎。咁如果佢本身已經唔夠熱咧，你仲咁去搽下佢嘅話咧，咁佢就會再凍嘅。所以佢個溫度上要注意，但係你局部做，譬如佢有少少頸緊，你搽啲藥油，咁嗰啲係可以。但係如果你全身搽嘅話咧，最好就用一啲暖啲嘅油，佢冇咁多藥性嘅嘢。係。咁如果你話你嗰隻油，佢純粹係攞嚟搽膝頭哥咁樣搽下膊頭嘅，咁你攞嚟搽全身嘅，咁就我個人就唔係太建議啦。多學。咁我想問，如果搽得太多，係咪對個腎唔好啊？定我入晒落？凍得滯有風，嗰個風入咗去咧，咁將來就會有痛。佢一時三刻佢就會止痛嘅，即係咁。我自己脫手脫腳脫得多，咁成日入醫院，咁斷腳嘅時候咧，咁要打石膏㗎嘛，痛得滯嘅話，醫生咧，佢除咗開止痛藥咧，佢就叫你敷冰嘅。或者做物理治療嘅時候咧，佢有張電氈咧，就去到零下嘅嗰張電氈。唔係熱嘅咩？佢有凍同熱俾你揀。咁個物理治療師做執藥咁執咧，佢中意去歡樂天地執咩俾你玩，你就玩咩咯。咁佢執俾我玩嘅時候，我咪玩嗰電氈。咁嗰張氈咧，你正常冚落去得幾度㗎？即係無論外邊幾多度都好咧，佢都係得幾度嘅。咁嗰刻咧就會冚到咧嗰個腳咧冚到去萎縮㗎。係啊，即係我自己嘅感覺就係、就算佢止痛都好咧，其實你攞開咗張氈之後咧，起碼痛4-5日，即係佢慢慢咧喺裏邊浸翻嗰啲痛出嚟。只係嗰下咧叫撒眼嬌咧，你感覺上嗰下好啲㗎。但係有幾多凍寒氣入咗去咧？佢淨要分幾多日咧，佢慢慢去消化翻出嚟。所以我覺得如果好老嘅老人家，如果佢又唔係有咩，即係你80歲都仲耕田嘅，佢搽落油一啲都冇問題嘅，因為佢仲有汗出，佢筋骨活絡，佢仲用緊。但係如果佢冇基本嘅活動，即係好似香港嗰啲老人院啲老人家嘅話咧，就算佢70歲都好咧，咁其實佢啲活絡油咧就唔係咁好啦。啲藥油搽全身嘅話，或者大面積咁搽，咁如果皮膚差嘅話咧，就即係避免呢個擦同埋吸。即係有啲人咧，佢自己都知嘅，一做拔罐我就起水泡㗎啦，好快咁咯，可能3分鐘佢就起水泡㗎。咁咯。咁如果嗰啲咁樣好容易起水泡嗰啲人咧，最好就避免做拔罐咯，避免做摩擦嘅嘢咯，佢容易爛，容易甩皮嘅。咁爛咗之後就留意感染嗰啲啦，咁就用湯火煲嘅處理方法，用燒傷嘅處理方法，凡係有水泡甩皮嘅，都用燒傷嘅處理方法。咁感覺異常咧就過熱同過冷，熱咧佢哋中意嘅，其實即係咩病都好。even 如果佢哋去到70歲樓上嘅話咧，
屋企嘅老人家最好就長期俾個暖爐去放住佢，即係啲老貓老狗都係嘅，即係有得10幾歲嘅老貓老狗咧，你長期揾個地方開住冷氣冇問題嘅，有個火頭咧，你俾佢咧有啲暖氣咧暖下咧，咁佢自己會過去，佢自己會就佢嚟咁樣，對佢身體係會好啲嘅。咁你要睇下佢嗰個反應啦、感覺啦，佢咩温度嚟適合佢咯。因為對於我哋嚟講，我哋正常人嘅冷熱同老人家嘅冷熱係不一樣嘅。頭先我講，當佢凍嘅時候咧，佢冚3張被都會覺得凍嘅，因為佢個人好似唔識發熱咁，佢喺裏邊凍出嚟，咁咯。咁體位低血壓呢個咧就係、類似你嗰個多低氣質轉頭啊，即係如果佢瞓喺度瞓得耐咧，突然間變嗰、個，即係頭先我由側左邊，我轉做側右邊咧，你都要俾啲時間去適應佢。有啲人咧，如果血壓唔係幾好嘅話咧，你由側左到側右，佢都會暈一暈。咁你由瞓喺度做企起身，佢又會暈一暈嘅，要俾幾秒佢咧，定一定神啊！年紀大就知咩叫定一定神㗎啦，小朋友就一定唔知咁咯。咁你同佢多啲溝通啊，傾下偈啊咁咯。咁如果佢有啲咩唔舒服，就即刻停咗佢啊！你要同佢講明呢啲嘢。係得。好啦，咁呢幾個咧就係我比較常用啲嘅。咁有冇邊個勇士出嚟俾我做下 model？係咪教手法？係啊係啊。即係我哋睇